好多朋友睇完我哋 Particular 4嘅 review 之後呢，都會問我哋呢個煙嘅效果係點樣做嘅呢？咁我哋今日就講一講啦。Clifford 李小肥嚟自 Dolphinic.net。咁首先呢，我哋開個 composition 1920啦，1080做6秒鐘度啦。OK 之後呢，我哋 right click new 一個新嘅 solid， 跟住做黑色啦。然後咧喺 Effect and Preset， 我哋 search Particular，drag 佢落去，跟住咧我哋就入翻呢個 Designer Interface， 然後咧就喺 Emitter Type， 我哋校 Sphere， 一個 OBJ 嘅 Emitter， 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個 Particle Second 去到18000，咁就會有而家呢一個樣嘅。之後喺 Motion 咧，我哋校翻 Zero Motion， 就會見到一個白色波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個 emitter 嘅 size 咧校到300，咁就細啲啦。咁然後我哋就去 physics， 俾呢個 uniform buoyancy 佢，就會見到呢一個樣嘅。然後咧去 shadowless， 俾個 main 嘅 shadowless 佢啦。咁佢咧就會每粒 particle 多翻啲陰影，咁就有翻個立體感喺度啦。然後咧，我哋就去呢個 size over life 同埋佢嘅 opacity over life 咧，都俾一個咁樣嘅 curves 佢先。我哋之後會改一改嘅，暫時係咁嘅樣先啦。跟住去翻呢個 force region physics 嘅 force region， 咁我哋咧就校到350，就令到呢個 force 咧比較接近翻我哋個 emitter。跟住咧喺 buoyancy 嗰度咧就將佢校3啦，就令到佢哋有少少向上升嘅。大家可以見到一個藍色箭嘴。之後咧，我哋去 fluid time factor， 咁我哋咧就俾 2.5 先啦，暫時。咁佢咧就會比原本快咗 1.5 倍嘅。1咧就係最原本嘅速度啦。咁如果你加大咗就會快過原本啦。跟住咧呢個 viscosity 咧就係一個黏度。我哋將佢校到10嘅話咧，我哋呢種用水嚟形容咧，佢就係一個冇咁黏冇咁結嘅水啦。跟住呢個 simulation fidelity 咧，就如果我哋較高佢咧，佢就會複雜好多嘅。咁而家係7啦，咁複雜咗咧就會令到啲 detail 更加多啦。咁就而家變成呢一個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去呢個 random swell XYZ 啦，同埋呢個 swell scale 啦，我哋俾到20佢，咁咧就代表佢呢一種水呢種液體咧，佢嘅漩渦咧每一次都會比較幼細啲嘅。咁相反咧就係個數字越細咧，佢嘅漩渦反而越大嘅。咁然後我哋俾一個新嘅 system 佢，咁就喺 motion 咧都係校 zero motion 啦。跟住咧我哋 physics 今次咧就俾一個 tube 嘅 swell 佢啦。咁咧就令到呢個 particle呢個 emitter 啦，中間咧會有一種旋轉嘅力喺度嘅，咁就令到佢會旋轉啦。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 force region 咧都係較細佢嘅，去翻350啦。跟住就係呢個random swell 同 swell scale 咧都係20啦，一樣。跟住咧，今次我哋喺呢個 vertex strength 咧較15。咁就令到呢個力咧少好多，低好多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可以 keep 翻容易啲見到呢個成個波咁樣嘅 shape 喺度啦。跟住我哋就將呢個 core size 咧較大啲。咁 core size 較大啲咧，就會令到佢相對轉得慢啲添嘅。咁大家咧應該都會隱約仲見到個波喺度嘅。然後咧，我哋再落多一個 system。今次都係啦，喺 motion 校翻 zero motion 啦，會見到而家呢個樣啦。咁跟住咧，我哋落去呢個 emitter type， 就去翻 OBJ。咁今次就俾呢個 tube medium 佢。咁然後咧，大家會見到，我熄翻呢啲先。大家會見到咧，佢有一個咁樣嘅 tube 咧喺度圍住咗個 emitter 嘅。咁我哋咧就落翻呢個 tube 嘅 swell 嘅力俾佢啦，都係。咁然後咧
將個 core size 校到80。咁因為個 core size 咧大咗，咁佢就會轉得慢啲啦。咁然後亦都係呢個 swell random 同埋 swell scale 咧都係20/20啦，就會見到係咁啦。咁跟住咧，我哋要將呢一個 emitter 校到1500、350、1500咁樣。咁佢咧就會有一個大嘅圈，一個 ring shape 咁樣嘅嘢咧，去框住咗我哋個 master 嘅 emitter。咁就令到佢個旋轉咧會喺外圍轉得多啲。咁就相對地，亦都有啲 particle 咧係會俾佢呢個力咧框咗喺中間咁樣。咁然後咧，我哋要去翻睇睇先 master system， 跟住就將呢個 opacity overlife 咧，我哋俾一條咁樣嘅斜線佢啦，咁就會清楚啲見到咧，嗰啲 particle 係由一開始100% 嘅 opacity 一路慢慢減少落去啦，咁就會見到有啲尾喺度。跟住 system 3咧，我哋將呢個 emitter 嘅 Y 咧都再較細啲啦。咁大家咧會見到嗰個波個形狀多少少嘅。咁然後我哋將 master system 嘅 particle 咧校到去4秒鐘嘅 life 啦。咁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多啲佢多啲 particle 啦，同埋多啲個尾部形成嘅煙啦。咁跟住咧我哋去 physics， 今次咧我哋就將個 simulation fidelity 咧校到10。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就會真係幼細好多啦。咁呢個10係最盡噶啦，咁就會幼細好多啦，複雜啲啦 ，detail 啲啦，就會見到係咁。咁而家熄翻嗰個 system 3咧，就可以見到獨立呢一個 master system 嘅 particle， 因為我哋熄咗嗰啲 system 咧，佢依然係會影響緊佢嘅。咁只不過係display 嗰啲 particle 出嚟啦。咁就會而家咧都似係我哋最終想見到嘅樣噶啦。咁跟住我哋 apply 咗佢落去先啦。我哋去翻一個睇到啲 particle 嘅位置啦。然後咧，我哋 right click new 一個 camera 俾佢做35mm 啦。咁跟住咧，我哋撳 keyboard 嘅 C 掣咧，可以轉翻個 camera 控制嘅。我哋將個 cam 拉後少少，咁我哋嘅 particle 睇落就會再幼細一啲啦。咁跟住咧，我哋去呢個 particle set color， 咁我哋咧就校 overlife， 然後落呢一個 preset。咁呢個 preset 咧就可以俾我哋校3種顏色落去嘅。咁我哋首先最開頭校個紫色先啦，然後咧我哋喺中間呢一粒就校一個淺灰色俾佢。咁拉後少少啦，紫色不如咁樣先啦。咁然後咧最深色嗰部分咧，我哋都校一個比較深嘅灰色落去啦。咁然後我哋個 size 咧可能要較大少少，將個 particle size， 咁每粒 particle 大啲咧，就相對嗰啲陰影咧會重翻啲啦。咁跟住我哋去翻呢個 size over life 啦，我哋要校一校呢個 curve 嘅，咁就係令到啲 particle 咧開始嘅時候咧就唔會由冇嘢零咁樣一點去生出嚟啦，一開始就已經有少少 size 嘅。咁就令到佢慢慢變大啦，然後我哋掉咗後邊呢啲點，咁我哋啲 particle 嘅 size 咧就會由一開始差唔多一半嘅 size 啦，跟住變大，然後慢慢縮翻細嘅。咁而家我哋 preview 一次先啦，完成咗 preview 咧會見到係咁嘅樣嘅，都幾靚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去 emitter。咁我哋就去佢嘅 position 啦，落個 keyframe 俾佢。咁呢一 part 咧，大家可以唔使跟住做住先嘅。咁我哋咧就睇一睇，我哋如果落個一個 keyframe 俾佢，去後少少啦，咁就將呢個 emitter 嘅位置咧移開啲啲。咁你會見到咧，佢會多咗一個 keyframe 嘅。咁呢一條移動嘅路徑咧，
我冇一個可以控制得到嘅 path 俾我，即係我冇得去再調校佢。咁所以咧，我熄晒啲 keyframe，然後 new 一個燈俾佢啦，一盞 light 啦 ，point light。咁跟住咧，我哋喺 position 撳住 alternate click 一 click 佢，然後咧拉佢落去燈嘅 position 嗰度。我哋撳 P 掣就開到呢個 position 噶啦。咁跟住而家咧呢個 emitter 咧就會 parent 咗落去盞燈嗰度。咁我哋可以將盞燈擺翻後少少啦，去呢個位置度啦。咁然後咧，我哋 keyframe 盞燈嘅呢個 position， 然後去到成個 composition 最尾，我哋就將呢個燈拉去後邊，拉過右邊啦。跟住咧，我哋去大概中間時間中間嘅位置咧，就將個燈咧拉翻落啲。咁大家可以見到啦，而家會有一條 path 咧，可以俾我去 adjust 嗰一個路徑嘅。咁可以慢慢去調校個路徑係點樣行咯，咁就會方便好多。咁大概係咁樣啦。咁我哋撳住 Control 再 click 一 click 呢個 keyframe 咧，佢會變咗圓形一點嘅。咁就係代表咧佢幫我哋落咗喺時間上啦，有一個 Bezier， 咁就會順滑啲嘅。咁跟住我哋可以收埋個 effect 啦，然後咧就係我哋個 trick 啦。咁就係咧，我哋攞一個 fastbox blur 俾佢。咁我哋首先推高個 blur radius 先。咁呢度我要解釋少少嘅，就係咧，如果我哋將呢個 iteration 咧，我校到1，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佢係好似一個十字形咁樣去 blur 我哋嘅畫面嘅一個幼細啲睇到嘅話啦，一個十字咁樣。咁如果我將呢個 iteration 較高佢嘅話咧，咁即係佢嗰啲十字咧就會重複好多次啦，就會blur 得靚好多啦。咁相對地咧，我嘅 blur radius 咧唔使校得太高，咁我就可以 blur 開得嚟咧，將啲 particle 融埋一齊，而佢又唔會 blur 到化開晒，完全睇唔到啲嘢咁樣。咁都仲見到有啲陰影嗰啲 detail 喺度嘅。咁然後咧，我哋去落多一個 CC Vector Blur 俾佢，然後去 Perpendicular， 跟住喺 Amount 呢度咧，我就校50， Map Softness 咧就校60。咁大家咧就可以見到啦，有一啲咁樣嘅煙嘅尾部咧出現咗嘅。咁如果我唔着佢咧，就冇咁滑嘅。我哋去另外一個 frame 睇下，如果我將個 effect 熄咗佢，咁大家會見到咧，佢冇咁滑正嘅，都仲係一粒粒 particle。着咗呢個 blur 咧，佢就會滑好多啦。咁我哋再 preview 一次啦，就會完成咗有呢個咁樣嘅效果嘅。咁但係咧，大家可以唔使跟住我做先，因為我而家咧覺得佢啲煙行得太快啦。咁所以咧，我想調校一下。咁我哋咧就去翻呢個 Designer Interface 啦，跟住咧就去翻 Physics， 喺呢個 Fluid Time Factor 咧我校2，咁佢咧就會行得比較慢少少啦。咁而家就係相對最原本 original 咧行快咗1倍嘅啫。咁我哋再 preview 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樣噶啦。咁呢一個部分就個人喜好啦，你哋可以較快啲、慢啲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將啲 effect 收翻埋先啦。跟住我哋落一個 curve 俾佢。咁我咧就想將佢整體咧推翻光少少。咁然後下一步咧，我就將呢個 composition 拉落下一個 composition 嗰度。咁跟住咧，我哋改個名啦，叫佢做smoke render 啦。咁之前嗰個就 smoke edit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喺 smoke render 嗰度就將成個之前做咗嘅嘢，我哋冚咗叫做 smoke edit 啦。咁就落一個 grow 俾佢。咁然後咧，我哋將個 grow radius 推高啲啦，將個 grow 嘅 factor 就校翻低啲啦。然後喺個 grow 嘅 intensity 咧，我哋可以校 0.5 咯。咁就唔會變到超級光咁樣，然後再落個 curve 俾佢。咁我再推光多少少啦，
跟住咧去調校一下佢嘅顏色，我就將個紅色咧推高咗，大約係咁樣先啦。咁跟住咧就將個綠色亦都推高。咁我哋就要睇翻個畫面嘅反應去校一校。咁基本上咧就係幫啲白色嘅位置咧去加翻一啲顏色俾佢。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個藍色再拉低少少，就會變成係咁樣嘅，會有一陣黃色嘅煙喺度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而家個波嘅部分咧個顏色太過 sharp 太過重啦。咁我咧就入翻去呢個 smoke edit， 然後喺 particular 啦。去翻顏色呢一個紫紫地粉紅咁樣嘅顏色咧，我將佢校翻灰少少同埋深色少少，咁佢咧就冇咁 sharp 嘅顏色啦變咗。咁出到去咧如果佢冇 update 嘅話，因為佢 load 咗入去 RAM 入邊，咁大家咧可以喐下個 timeline， 咁佢就會 update 咗噶啦。咁我而家再 preview 一次先啦。preview 完成咗咧就會見到係咁嘅。咁今次咧我就想轉一轉個顏色，唔係做翻呢種顏色啦。咁所以咧我落個 hue saturation 俾佢啦，跟住我將佢校到咁樣藍色、紫色啦。咁然後我去翻個 curves 嗰度咧，就再調校一下佢嘅 contrast 啦，大概係咁樣先啦。咁跟住咧另一個 trick 啦，就係我可以熄咗 effect 先，然後去 blur and sharpen， 攞一個 sharpen 俾佢。咁個 sharpen 咧我就推高呢個 amount 啦。咁大家會見到咧佢就會 sharp 翻一啲 detail 出嚟嘅。咁但係我唔想佢太誇張咧，我校到600度啦。咁然後咧我就將之前做咗兩個關於顏色嘅 effect 咧就放翻喺下邊，咁開翻個 curves 啦。Hue saturation 啦，咁今次我將個 saturation 再撳翻低少少，稍微 adjust 一下，咁就完成咗噶啦。咁而家咧我再 preview 佢咧，因為之前已經 preview 過啦，所以佢都 preview 得好快嘅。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呢一個效果噶啦。呢一個效果咧唔會話真係喺工作上面唔係超級多嘅。咁但係咧可能大家要去玩呢個 Fourier system 咧，去做呢一啲 simulation 嘅時候咧，需要去調校啲數值，去不停咁嘗試咧，感受下嗰個 system 係點樣用。咁呢個我都花咗一啲時間嘅。咁你哋有咩問題咧，可以留言俾我啦，我盡量會解答你哋嘅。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請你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係 Clifford 李小肥，下集見。